Hello， Tony 啊，今日咧就去到我哋瑞和苑跟進嘅第4集。咁今次發生咩事咧？今日其實極度憤怒啊，因為咧我哋已經查察咗一個事實咧，就係原來我哋呢個屋苑嘅顧問富邦嗰個顧問有限公司咧，原來辭咗職超過半年㗎啦。咁其實佢辭咗職之後，究竟成個工程邊個監督啊？邊個出糧啊？咁同埋而家邊個去哋 share payment 俾佢哋嘅？其實而家全部都變咗成一個黑箱作業啦。最離譜嘅咧係咧，根據屋宇署嘅條例強制驗樓嘅標準，當你做完工程嘅時候咧，要有個合資格嘅定名檢驗人士簽份完工報告先可以完工。但係而家全部冇咗。咁所以發生咩事咧？其實就係話佢哋而家就喺度自己開法團會，就冇顧問公司，得承建商不斷就講一啲奇怪嘅説話，就話拎咗啲網去燒啊！但係大家都見到啦，TVB 又好，香港01都好啦，甚至919台 ViuTV 都講過拎咗我哋啲網去燒，而係燒得着嘅。咁所以其實而家人心惶惶啊！我真係唔撚知道究竟個法團其實要搞到幾時啊？因為咧有傳言已經話要再夾錢啦。咁究竟呢個工程究竟要幾時完啊？其實我呢度好懇請大家，瑞和苑嘅居民又好，咩人都好，幫我哋叫佢盡快安排一個居民大會，由翻法團去講翻俾大家聽今日發生到咩事。嗱，頭先我哋上嚟做拍攝嘅時候呢，亦都見到有一紮嘅工人唔係香港講廣東話口音嘅，攞住新衫、新嘅安全帶，唔知係去邊座嘅工作。咁但係呢啲冇受過知識、冇受過安全訓練嘅入地盤，係咪有一個合適嘅做法、安全嘅做法呢？嗱，而更離譜嘅係啲竹已經擺撚咗2年半，而家已經係霉晒、脆晒啦。我哋一定會去信俾屋宇署同埋勞工處處長呢，即係麻煩大家盡快嚟跟進啦。因為如果唔係呢，其實成個大維修嘅工程呢係冇得完㗎。因為呢，佢就算做完都好啦，冇人簽㗎。我去咗啱啱其中一座睇呢。所有嘅 expansion join， 無論 EJ 又好批檔都好啦，全部都唔合格嘅，歪零歪稱。而家嘅居民係咪應該要淨係但求想完就算呢？定係其實我哋抌咗3億8千幾萬落去，本來個合約又係話個冷氣架係包我哋包拆包裝，去到今日又要每戶夾錢夾咗8千幾蚊去裝，咁其實呢個工程又要 VO 到幾多先完啊？所以其實大家快啲企翻出嚟啦，叫佢哋開個臨時或者緊急嘅居民大會，我 Tony 一定會去幫手問清楚、問明白，還大家一個公道。如果唔係呢，其實係冇得完嘅，遙遙無期，同埋呢一定會之後一定係爛尾㗎啦。